好，講講卡嘅清潔啦嚇，OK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可以自己進行一啲簡單嘅清潔嘅。咁近呢幾年咧，好多朋友都會玩 Grey 卡啦嚇，將自己中意嘅卡咧就攞去評分公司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遺忘咗一樣嘢咧，就係其實要將呢張卡咧先做清潔。咁特別係比較耐嘅卡啦嚇，5年啊、10年啊，甚至乎20年以上嘅卡咧，其實喺肉眼上面係好難睇得到呢張卡有咩問題嘅。可能有啲塵點啊，你嘅手摸過呢張卡會有啲油啊，或者等等嘅問題啦。咁我哋可以自己用最簡單嘅方法將呢張卡去做清潔嘅。點樣可以睇到呢張卡有咩問題咧？好簡單嘅，用電話放大佢。慢慢逐個位置睇啦嚇 ，OK， 睇下有冇啲咩問題，有冇摺痕啊，有冇白邊啊等等啦嚇。我自己如果攞去評分公司之前咧，就會做清潔，亦都會放大呢張卡望一望有冇咩問題先嘅。呢張卡咧，我哋睇睇嗱，頭先電話放大都比較難睇到嘅。就係喺 HP 對上呢個位置，差唔多去到卡邊咧，有2粒黑點啦。跟住100呢個0中間左上角有一點啦。我哋可以試下自己用一啲好簡單嘅方法，用棉花棒去做清潔嘅。有2種棉花棒啦，一種咧就係普通我哋撩耳仔棉花棒啦，另外一種咧就係比較尖少少嘅。呢隻尖嘅就可以比較容易去除難去除嘅污跡啦嚇，因為卡上面咧擺得比較耐會有啲黑點，而放大鏡可能都未必一定睇得到嘅。用最簡單嘅方法啦，慢慢將呢個塵點啦去除啦。盡量咧就唔好接觸到張卡啦，因為呢張卡你將會攞去評分公司評分啦。盡量減少張卡嗰個污糟，所以我哋唔好掂到張卡啦嚇。OK， 輕輕力咧，其實就可以將呢啲嘅黑點啦、塵點啦，可以去除嘅啦。評分公司咧，我相信一定會將呢張卡咧會放大嘅，睇下有冇咩問題啊，白邊啊，或者係水口位啊，佢哋啲閘呢張卡嗰個角位會唔會有瑕疵等等。呢啲瑕疵係天然冇辦法嘅呢啲角位啊等等。冇辦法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唔能夠改變張卡，但係我哋可以從自己清潔呢張卡嘅方法咧，希望可以提升張卡嗰個分數啦嚇。輕力得㗎啦，去除咗啦，好快。呢個係我自己經常會清潔卡嘅其中一個步驟咯。因為坊間傳咧就話每一個黑點咧係扣大概0.25或者係咁上下嘅分數嘅，所以咧每一點咧都係分嚟嘅。所以點解話攞去評卡公司之前要做清潔啦嚇。清潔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可以放大少少睇清楚，睇下有冇咩問題啦。好明顯咧幾個黑點都已經係去除咗啦。OK， 唔好忘記啦嚇。因為始終呢張卡咧，經常用手摸會有好多油喺上面嘅。點解我張卡攞去評卡公司，攞唔到10分啊？其實可能除咗呢啲黑點啦，油都係一個我覺得係比較重要嘅唔記得清潔嘅其中一個步驟咯。手指模印啊，或者係油啊，我覺得油係最緊要啦。我哋可以咧做一啲嘅拋光啦，令到呢張卡更加美化啦。而拋光嘅過程咧係好簡單嘅啫。再做多一次俾大家睇啦。呢度有啲
拋光蠟啦。咁而呢啲拋光蠟完成之後，我哋記得要清潔好啦。咁否則如果咪一笪笪喺個面度就唔會加分，反而會減分啦。咁我確定呢個動作咧，做拋光咧係可以過到評卡公司嘅。咁少少啦嚇 ，OK，少少得㗎啦，唔需要太多。咁可以令到呢張卡嗰個光澤咧提升翻嘅，少少啦嚇。咁呢個動作咧，我之前有段片都介紹過啦。咁特別咧，其中有啲係譬如 SAR 啲卡啦，佢會係特別係閃靈靈嘅位置咧，我哋可以直接塗落去呢啲閃位咧，可以更加提升嗰個亮澤光度咯。咁亦即是話咧，呢個動作係非常之緊要啦。一路打圈得㗎啦。咁如果唔夠嘅話咧，呢啲拋光蠟咧，我哋再加少少嚇。如果佢停咗喺張卡嘅面部咧，唔好直接抹走，記得唔好直接抹走，再用拋光蠟加少少落去，慢慢就可以推走剩餘嗰啲蠟㗎啦。好啦，完成之後咧，咁當然啦，用最乾淨嘅布啦、纖維布啦，或者係卸妝棉啦，去清潔面層啦。咁我哋又再做第二次呢個拋光嘅動作啦。好嗱，咁你見到咧有啲拋光蠟喺度啦，輕輕抹就可以啦。咁卡紙拎去評卡公司之前咧，就最好做好晒清潔，咁否則咧可能攞唔到滿分啦。因為好多啲細嘅黑點啊、污糟邋遢嘅物料啊黐咗喺張卡，而自己唔知道咧，得出嚟個評分咧就唔太滿意啦。如果有興趣可以 PM 我啦，更加多嘅資料啦，或者如果你想攞去評卡公司之前做呢個清潔或者係拋光呢個程序，可以揾我。好快再見，拜拜。